OK， 不如我哋一齊讀啊嘛。好啦，1、2、3。耶穌和門徒將近耶路撒冷，到了伯法其，在橄欖山那裏，耶穌就打發2個門徒，對他們說：你們往對面村子去個區來。哇！存着還有驢駒同在一處，你們解開，牽到我這裏來。若有人對你們說什麼，你們就說主要用他，那人必立時讓你們牽來。這是成就，是要應驗先知的話說：要對錫安的居民說，看啊，你的王來到這裏，是溫柔的，又騎着驢，就是騎着驢駒子。門徒就照耶穌所吩咐的去行，牽了驢和驢駒來，把自己的衣服搭在上面，耶穌就騎上。眾人多半把衣服鋪在路上，還有人砍下樹枝來鋪在路上。前行後隨的人，眾人喊着說：和散那，歸於大衛的子孫，奉主名來的是應當稱頌的，高高在上，和散那。耶穌既進了耶路撒冷，合城都驚動了，說：這是誰？眾人說：這是加利利拿撒勒的先知耶穌。耶穌進了神的殿，趕出殿裏一切做買賣的人，推倒兌換銀錢之人的桌子和賣鴿子之人的凳子，對他們說：經上記着說，我的殿必稱為禱告的殿，你們倒使它成為賊窩了。在殿裏有瞎子、瘸子到耶穌跟前，他就治好了他們。祭司長和文士看見耶穌所行的奇事，又見小孩子在殿裏喊着說：和散那，歸於大衛的子孫，就甚惱怒，對他說：這些人所說的都聽見嗎？耶穌說：是的。經上說，你從嬰孩和吃奶的口中完傳了讚美的話，你們沒有念過嗎？於是離開他們，出城到伯大尼去，在那裏住宿。早晨回城的時候，他餓了，看見路旁有一棵無花果樹，就走到跟前，在樹上找不着什麼，不過有葉子，就對樹說：從今以後，你永不結果子。那無花果樹就立刻枯乾了。門徒看見了，便稀奇說：無花果樹怎麼立刻枯乾了呢？耶穌回答說：我實在告訴你們，你們若有信心，不疑惑，不但能行無花果樹上所行的事，就是對這座山說：你拿開此地，投在海裏，也必成就。好，今日嘅金句，我哋讀2次，連埋經文。這是耶和華所定的日子，我們在其中要高興歡喜。耶和華，求你拯救。詩篇118篇24至25節。這是耶和華所定的日子，我們在其中要高興歡喜。耶和華，求你拯救。詩篇118篇24至25節。好，今日嘅信息題目就係人心中嘅彌賽亞。請馮世榮長老。聽到好啲啦嘛？喺網上嘅弟兄姊妹，都願你哋平安。請
請我哋大家低頭禱告。慈愛天父萬恩主，我哋今日嚟到你嘅殿宇當中，又紀念一次呢個棕樹節。主啊，求主與我哋同在，你嘅聖靈與我同在，亦都同每一個弟兄姊妹同在。唔係我嘅話語，係神自己嘅話語當中能夠說出呢個真理，亦都叫人嚟到更新。咁嘅禱告，就奉靠主耶穌基督聖名求 ，Amen。呢個講題咧，我接開始嘅時候，我自己覺得，哇！呢個講題好似咁熟，個個都知嘅啦。人哋話棕樹節，尤其是同基督徒講，有冇講啊？聽都聽過咁多次啦。點樣嚟去即係同大家弟兄姊妹分享咧？咁我諗下，我自己都去過參加呢個棕樹節啦，多過60幾次，即係話俾你聽我幾大啊！我13歲信，即係喺天主教度入天主教嘅。咁你話我即係每年得一次嘅，唔係好多次嘅。咁我話呢個棕樹節究竟點樣嚟到講咧？Nadia你都聽過啦。我講嘅時候咧，我所以咧希望大家唔好瞓覺。我講咧希望大家咧求聖靈咧充滿我哋每一個人，睇下呢個拿撒勒係乜嘢？好多時我哋念口講拿撒勒，拿撒勒，拿撒勒。好啦，咁我問下你啦，問你一個好個個都知呢樣嘢，邊個未聽過呢個棕樹節嘅舉手啊？個個都聽過啦，就算唔信耶穌嘅人都聽過。我點解耶穌要選擇呢個棕樹主日咧？諗下喎，點解啊？佢嚟咗呢個世上幾多年啊？30幾年啊？點解要揀今日？有冇諗過點解要咁今日？喺嗰陣時唔係而家啊，嗰陣時好大嘅思想。佢嚟，聖經話佢嚟咧係一個好重要嘅信息，就係話宣佈佢係猶太人等待嘅彌賽亞。唔單止係猶太人，就算係所有世上嘅人，遲早都要聽到佢係呢個彌賽亞。咁有啲人問拿撒勒嘅解釋，個個都知嘅啦。學生係咪啫？學生啊，對唔住啊，我啲廣東話要學生啊。咁你話點解咧？好多人今日咧，啲人問都話啊，嗰句説話咧就話神啊救我哋，漏咗個好重要嘅事，係而家要救我哋。喺我哋講嚟講，什麼已經過去嘅事，2000年嗰陣時救啫，而家救？對我哋有乜關係？冇關係。咁喺我呢個諗嘅時候咧，我就話：神啊，你真係一個天才嘅天才喎！如果邊個人想請做宣傳嘅咧，如果你中國人咧就俾個牌喺住咧，呢個就要去拜嘅。我話點解咧？你知唔知之前啊有咩好重要嘅？喺約翰福音有3個嘅其中嘅奇蹟做咗咩啊？拉撒路復活係喺約翰福音啊，係一陣間你聽我點解連接到呢件事幹？
點解佢係一個即係超人咧？你諗下，雖然佢喺嗰3年當中餵飽咗5000人，周時咧去啲鄉村度就叫啲人醫病趕鬼，乜都做晒啦。你而家去京城喎，耶路撒冷喎，你去，你點樣嚟到宣傳啊？好簡單，點解佢要做呢個神蹟咧？如果你睇約翰福音11章嘅時候咧，好清楚講嗰樣嘢。拉撒路佢嘅家姐瑪利亞同馬大都係佢非常之愛嘅一個家。離耶路撒冷只係半個鐘頭咁上下嘅路程。突然間喺呢個棕樹節之前嘅1-2個禮拜咧，有人咧就拉撒路病咗啦，大家都聽過，好快講呢個上，咁就即刻咧馬大咧就話：嘿，派人去叫拉比過嚟，耶穌我哋信咗神啦，叫翻嚟嚇，我病啦，快啲叫佢好翻。但係當佢去嘅時候咧，如果你計啲日子咧，當佢嗰個人去到耶穌嗰陣時，耶穌嗰陣時喺曠野嗰邊嘅，即係點解去嗰度咧？差唔多係成個一日嘅路程，去到揾到佢啦。夫子啊，你個最愛嘅人死咗，即係唔係死咗，病咗啦，好嚴重喎。唉，佢唔使驚，佢瞓咗啫。咁佢咁咪同啲門徒講啊，門徒，咁咪使咩啊？佢瞓咗啫嘛，咪幾時起身咪起身咯。耶穌話佢死咗啦，因為當佢去到嘅時候咧，已經你唔好忘記啊，馬大咧揾人去已經1日啦。耶穌唔使咁急，你話咗我俾你聽，我2日先至去。你證明咩啊？證明神嘅大能。咁啊已經係啦，第3日咯喎。去到馬大嘅時候，去到拉撒路嘅地方係第4日。嗰陣時咧，正式係好多人咧已經喺周圍，因為拉撒路我諗好有錢嘅，成日都招呼耶穌成大班人話：嚟我度住，嚟我度食，你會真係免費㗎。好多即係你冇身家，你都唔可以咁隨便係咪？成日都去嘅。咁咧，佢咁近，我相信咧，佢喺嗰度咧，喺耶路撒冷都識好多人，人都知佢，又嚟到佢嚟奔喪。唉，即係我咪呢家人咧咁慘，咁後生就死咗。咁啊，耶穌就冇入佢屋企，就叫佢嚟喺邊度啊？你喺邊帶我去拉撒路個墳墓度。咁啊，去到墳墓度點講啊？大家都好清楚啦。嗰個墳墓咧揾石冚埋，攞開佢啦。咁咪攞開咗啦。咁點解？耶穌自己向神祈禱，要佢施展大能嘅神蹟，叫佢知道人哋知道佢係派嚟嘅神嘅兒子。咁大家都好熟，細路仔個個都識噶啦。咁啊跳出嚟個腳，好似僵屍咁，冚唪唥包住晒白布啊！你咁冇睇過啲嘢，好多都係咁跳出嚟啦。咁啊叫剝晒佢。咁你話啲人睇到嘅時候有咩感想咧？咁或者你哋個個都冇乜感動啊？我知你哋啲人表情都冇乜感動。譬如我死咗，我擺喺棺材鋪度嗰日咧，因為我識咁多嗰啲，你又唔好話豬朋狗友，總之係識人。咁咪有200人坐喺度咁啊瞓喺個棺材度。仲開蓋啊！我唔係冚蓋。咁有個人入嚟，唉，瞓咗啫，咁緊做乜嘢啊？咁入嚟，咁行到中間時候，
馮世榮出嚟起身。我問你啊，你嗰陣時你嘅感覺係咩啊？有冇搞錯？講啫講下啫。如果講瞓咗啫，你有冇講錯？佢成個禮拜擺喺度等咗，黐都咩啦？佢突然間我坐起上嚟嘅時候，唔係我出名啊，係佢出名啊！你知唔知幾多個？你幾多 news 入嚟，個個都喺我屋企隔離嗰度訪問我。喂，你點理㗎？係咪真係死咗啊？啊，你啦，我死咗啦！啲驗屍官都話我死鬼咗啦。你諗下嗰陣時嘅轟動性咧，係冇，即係你唔可以想像。啊，老實講啊，但係呢個我就話要天才啦。耶穌唔係即係嗰第二日就去呢個耶路撒冷喎，佢之後佢走鬼咗嘅，走去一兩唔知係幾多日啦，唔話佢一個禮拜兩個禮拜，之後點啊？佢先至翻嚟。你諗下耶路撒冷嗰陣時咁得意嘅，因為嗰陣時係逾越節咧，猶太人咧有幾個季節咧，喺個規定嚟講咧，所有嘅猶太人，無論你住喺邊個州邊個城咧，都要翻嚟呢度嘅。咁有3個節期，其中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節期。啲人咧耶路撒冷一爆棚嘅嗰陣時，通常咧即係要幾倍人嘅。如果5萬人就變咗15-20萬，如果你嗰陣時係20萬人嘅就60萬人。總之係咁。喂，知唔知啊？大家講，你知唔知有呢？近來有咩話？哇！你知唔知有個人，尤其是猶太人，有個人咁犀利嘅喎，佢死咗個人都叫佢翻生喎。咁你諗下，雖然係咁講啫，咁你都要傳嘅。呢段嘅時間嚟講啊，耶穌咧就讓佢哋個個都講啦，周圍都講啦，咁佢先至翻嚟。你諗下，咁你話啦，點解係嗰日咧？神喺聖經裏邊講嘅嘢啊，佢一定會做到嘅。佢要點樣嚟到即係宣傳佢嚟到呢個世界？同你有個分別，因為咧通常咧呢個逾越節咧嗰陣時咧，好老實講話，唔係猶太人自己管嗰個城喎，係比拉多係管嘅。一個歷史咧，最好咧就問你哋啲主學老師同你解釋嗰段時間。嗰陣時咧，亦都有希律王喺度，希律王咧都會嗰陣時都會翻嚟，但係嗰個希律王咧已經係大希律王嘅第三個仔腓力，佢咧就會喺呢個希律王嘅皇宮度住。通常咧，比拉多嚟嘅時候咧，好大隊嘅人嚇，就好似今日阿 Pastor Out 同我哋講同嘅講道啊，但一大隊嘅人。有啲先鋒揦住騎住馬咁威威風風進入耶路撒冷。神已經記得400幾年前講過啦，喺撒迦利亞書9章9節嗰度話：我嘅君王係要坐住一節個驢駒，嗰個驢咧就係未人坐過嘅，呢個先係君王嘅啊，坐翻嚟代表咩？唔係威威喎。係好渣嘅喎，即係係咪有冇啲咁講嘅？即係好即係人哋話我威水啊！你咁樣坐隻驢啊入嚟又話君王嚇，呢個咧就係你諗下呢個時間最重要咧。嗰日喺舊約聖經講咧，喺逾越節嘅第4日嘅前邊咧，所有要獻俾神嘅羔羊咧，都要喺祭司面前咧嚟到去驗嘅。嗰日你數下，啱啱先禮拜日，耶穌就進入呢個耶路撒冷。呢個叫代表啊，我哋話耶穌基督係邊個啊？羔羊。
咁你諗下，哇係神講嘅嘢有冇錯啊？冇錯噶喎，佢要實行噶喎。所以我嗰陣時，我同啲朋友講，我越老咧，我就越覺得聖經寶貴，就越覺得樣樣都咁真實。所以我有一個好簡單嘅勸勉，而家世界咁動盪啊，多啲睇聖經，有幾本書你睇咗之後，你即係話咩意思啊？咁問下你啲主學老師咧，好挑戰性嘅，叫佢哋解嘅時候，好挑戰性嘅。幾時？仲有一個喺但以理書9章嗰度講到咧，呢個日子就係 exactly 耶穌要宣講，即係嚟到呢個宣佈佢係猶太人嘅王啊！你睇下嗰度啦。但係好多人咧，猶太人絕對反對呢樣嘢咯。當然，因為如果認咗嘅時候就認耶穌係呢個救世主咧。但係睇下啦，你哋自己睇下，睇咗之後咧，問啲牧師，問啲主學老師咧，就會你哋有陣時你哋睇末世論咧，呢啲睇嘅時候咧，你自己都會覺得好欣賞嘅。咁我哋而家翻嚟講啦，我哋講咗前一邊咧，而家就講有個何聲啊，何撒那，繼續講落去嘅時候，即係咩宣佈啊？個大衛嘅子孫，亦都係咧，神喺撒母耳記下嘅時候咧，藉着呢個 Nathan 係中文咩啊？約拿單啊，係嘛？拿單先知講，神咧應承佢咧，大衛，如果你死咗之後咧，你嘅後裔咧，如果你遵守我話語，唔使話遵守啊，一定你嗰個皇位係你嘅後代嘅，一定係你嘅後代。咁耶穌，你而家家譜嘅時候咧，記得佢就係大衛嘅後代。點解冇講有乜要遵從佢嘅即係遵守嘅律法，一切咧好似其他神講啊，如果你偏離咧，就我抌毀咗你。呢個咧講得就係你嘅後代。咁點咧？因為知道耶穌咧係唔犯罪嘅，佢嚟呢個世界嚟到定咗係世上嘅君王，唔係話我講錯啊，係天上嘅君王嚟到個地下，有兩個分別嘅。錯咧就同頭先我講啦，所有人認為耶穌嚟呢個世界咧，就係呢個彌賽亞咧，就係要世上嘅君王。所以如果你睇下馬太福音嘅時候，你講啲人嘅時候咧，你個個都要講啊，佢哋都承認，因為睇到耶穌咁大嘅奇蹟嘅時候咧，你話佢就係我哋嘅王，係神派嚟嘅王。佢唔知道，亦都嗰陣時真係未開眼啊，以為就係一個地上嘅王。地上嘅王係點啊？好犀利嘅啦嘛。咁耶穌唔犀利啊？冇得食，俾幾千人食都係咁。耶穌點啊？你有病我醫你，你有咩啊？地上君王都做唔到啊！但係佢哋要咩啊？猶太人嗰陣時點解咁？所以可以講下點解佢哋唱呢首歌，即係唱呢首歌嘅時，即係話學生啊，我唔好講中文咪真係講錯啦。點解咁？佢嗰陣時嘅感情啊，可以講係好唔同。點解唔同咧？你冇忘記啊！我頭先都講過啦，嗰陣時嘅耶路撒冷唔係佢自己人管嘅，係羅馬人管嘅。
好多嘢都唔單止咁喎，好似係有啲祭司喺度，但嗰啲祭司係一塌糊塗。佢哋最重要咧就係羅馬咧話 OK， 佢話唔 OK 咧，佢就唔掂啦，冇得撈噶啦。所以咧，佢哋做嘅嘢咧，幾時都係可以咩 compromise 啫嘛？妥協嘅，幾時都係同佢哋妥協嘅。佢哋有幾樣嘢，我哋嗰陣時話點解逼迫啊咁？羅馬人有幾樣咧，就令到佢哋好咩嘅？佢哋稅咧係好高啊！你而家話高，嗰陣時好高啊！佢有咩稅啊？人頭稅即係財產稅又有商業稅，即係幾樣稅嘅。呢個稅咧都唔緊要啊！譬如講你話，我收稅啦咁。羅馬人咧有一套嘢咧真係好犀利嘅，佢自己咧就點咧？佢自己唔做嘅，佢就判咧自己嘅人。阿 Larry 嗱，我判俾你做，你就去嗰度啦。咁咧 Larry 咧又唔喺嗰度啊，咁啊行去嗰度去猶太度咧就揾咗 Victor。喂 Victor 啊！呢一區係你嘅，你去收稅啊咁。所以點解你記唔記得聖經嗰個稅吏啊？點解啲人咁憎佢啊？因為咧冇限制嘅，你撈得幾多幾多，你咧就話最低限度要多 10% 啊，即係我自己要過手，然之後佢又報俾，即係幾重稅喎。咁啲即係欺壓嗰啲平民，即係覺得哇好苦好苦啊！仲有喺大約耶穌出世之前嘅60-70年，羅馬管治嘅時候，攻破呢個耶路撒冷，猶太人最忌嘅咧啲外邦人。嗰個將軍Pompey入到神嘅至聖所，所以猶太人覺得啫，一路諗起即係好似哇家仇，你真係咁侮辱我哋嘅神嗰啲人咧，即係世仇，你諗得好耐都成日都掛住呢樣嘢，咁咪兩樣嘢咯。你諗下，被逼迫，俾人統治，仲有加上咧嗰啲祭司們嗰啲大粒佬啊，其實好多嘢做咧，都係唔係為啲猶太人嘅着想。總之咧，就鞏固佢哋自己嘅勢力。所以喺呢個咁嘅環境當中，又諗起嗰陣時啲人傳落嚟我老豆嘅老豆嘅老豆嘅老豆嗰陣時，大衛王。所羅門王，我哋威得幾緊要啊！個個都要嚟，而家咁慘，俾人哋咁樣嚟到迫害，佢哋嘅心情嚟講啊，係好痛苦嘅。所以佢哋嗰陣時話咧，學生嚟咧，唔係話主救我，而家嚟救我，而家嚟救我。嗰陣時個心境啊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哋知道。哇！你能夠叫個死人復活嘅時候，你咁叻㗎，我又知道你。因為你唔好忘記嗰陣時，耶穌喺之前嘅時候咧，已經周圍去過好多地方咧。嗰5000人嘅成萬人㗎咯，嗰萬人講，你知唔知嗰日啊？我哋唔使嘅，無端端嗰個人咧就話祈咗禱之後咧，就我哋食都食飽晒成萬人啊！好多嘅時候醫咗好多人咧，都邊個醫你㗎？嗰陣時我成世都唔行得，而家啫。所以呢啲嘢咧已經部署晒咧。啲人諗下，哇！即係聽到你真係你係我哋嘅救世主，但係佢忘記喺馬太福音點講啊？有啲人仲係覺得你好似個先知咁咯。我哋以前先知有啲先知都咁威嘅啫，但係佢哋忘記咗。嚟嘅耶穌基督唔單止係一個天主，係一個救世主，
但係佢嘅國度唔係喺呢度，而喺邊度啊？喺天上。咁你同我哋有咩關係啊？咁我哋要睇下呢個彌賽亞嚟嘅時候，即係其實都係反省一下當時嘅人嘅需求，佢哋嘅誤會。咁神心裏邊係點咧？神講得好清楚嘅喎，你喺馬太福音，亦都喺路加福音講啊。我嚟咧就俾你哋社會不寧、家庭不寧、人與人不寧。有冇聽過呢個？點解？咁講個實例俾你聽啦。應該我屋企係好開心嘅啦。啊，咁老啦，啊退休咁滯啦。點解我而家都有心事嘅咧？屋企我兩個仔女即係覺得神都唔係咁重要。咁我新抱同我仔講：點解我唔信耶穌咧？呢啲基督徒真係好似 weak 係咩？弱者嚟嘅你班人。咁我話你都同我仔都認識10年啦，你覺得我弱者？人哋話啦，我諗你幾鬼霸道，你話我係弱者？我信耶穌。咁我需唔需要耶穌啊？我需唔需要你嘅救世主啊？喺人嚟睇，我係唔需要喎，喺外邊人，但我心裏邊知道，好知道，我實在係需要呢個救世主，實實在在需要。因為神有幾樣嘢講得好清楚。對唔住啊！我要冇乜記性，我要揭翻啲嘢，我要講到邊度啊？神嘅計劃，耶穌俾耶穌咧，佢係一個王，佢係派嚟呢個世界，但係佢係受苦嘅王，佢會伸張正義、公理、恢復。公理啦，拯救世上嘅人，佢嘅子民，建立喺世上天上嘅國度。佢已經大家唔使講啦。點解我哋叫你信耶穌？因為我哋主耶穌釘喺十字架上嘅時候，即係代表我哋嘅罪，寫喺十字架上面，叫我哋每個人能夠脫離。仲有一樣嘢。主耶穌發咗天家之後，有一個好重要嘅，佢點啊？佢臨走之時，我交咗邊個俾你啊？我哋每個人都有啊。聖靈係邊個嚟啊？我哋成日都係喺提醒我哋嗰個安慰者 counselor。神係好愛我哋，已經係講到做到啦。呢個就係佢嘅計劃，但係喺嗰陣時，嗰啲人知唔知啊？乜都唔知，只係想佢同佢哋做一個英雄人物，帶領佢哋脫離呢個羅馬嘅統治。有啲人話佢係水嚟嘅，仲問佢邊個啊？佢唔係加利因為拿撒勒嘅先知啊，出嚟嘅先知，但係唔知道呢個就係佢哋等待咁多年嘅救世主。咁我哋而家個個都知啦，係咪？多數都知啊，有啲仲係無道嘅
弟兄姊妹就話唔知佢係邊個，唔係唔聽，聽到，但係心裏邊感覺唔到。咁我問下啦，我哋在座嘅連埋我自己一樣，所以我頭先唱嘅時候，唱到第二首嘅時候，我差唔多成首歌冇唱過，只係唱到後尾，我不停嘅喺度流淚，不停嘅流淚。我知道自己嘅軟弱，真係非常軟弱。我今日出嚟嘅時候，我太太仲話咧：使乜咁急啊？咁我哋轉彎嘅時候，嗱，我哋可以右轉噶嘛？佢又打咗燈右轉，車又冇啦，到都冇車，咁你咪轉啦，係咪？呢個企喺度，咁我話哇，咁我咧就唔係好大聲，噗噗咁啊！我太太話忍耐啦，點解你咁急啊？啲死性不改，總之係急。咁我話好，你講得啱，我要忍耐。呢啲咁嘅嘢好似好平常，但係但係有啲大事咧，都係好多時都犯錯。所以我一個組咧，我參加咗20年嘅禮拜二，好早嘅7點半鐘查經啊 ，OK， 祈禱啊，20年。我而家有3個嘅牧者，同我哋3個人，我哋大家都彼此都認同，我哋真係罪人，真係罪人。我唔講你哋啦，咁就算係我啊，我真係大膽講，個個都有問題。你同我個個都有問題。你唔單止呢度嘅問題，嗰度嘅問題，樣樣都係問題。點樣睇法咧？點樣睇法咧？好似講，你願唔願意降服喺神嘅權柄之下咧？我覺得我哋嘅主耶穌好可憐嘅，好可憐嘅。咁鬼多人，個個口咧就大大聲聲講我主我愛你。而家坐喺度2分鐘之後踢開，我錯喎，佢踢開喎，佢又好冇問題。你坐啦。即係我哋每一個人都係咁。你係羞辱神嘅時候，如果你係真係你係神嘅時候，好似我講殺鬼晒你哋啦！你咁講極又唔聽，幾多時我自己話悔改之後冇幾耐又做翻啲咁嘅嘢，我自己都有陣時哎呀〜真係唔應該咁講啊！都講咗啦，又收唔到口。你講咗之後就冇得追噶啦嘛。即係呢啲係小事啊，有啲嘢真係每一個人咧，雖然講係，所以我今日嘅問題就係話，你嘅彌賽亞，你點樣待佢？你未認識彌賽亞呢個救主嘅時候，你要點樣嚟認識佢，先至能夠可以讓你心服口服咧？有冇問咗呢個問題？即管問，我哋個神係好愛我哋嘅。如果你真係咁問嘅時候，佢會答你，唔係你我所講嘅答案，係你絕對針對你同我心裏邊嗰個問題。唔係一貫性嘅，每一個人都唔同，嘗試下啦。我希望今日咁即係講得唔清楚嘅，你自己求聖靈同我哋問下，喺呢個受苦周，我哋經過咗，會經過，係咪一個儀式上面，即係求神俾我哋心裏邊，你哋點樣同我哋講說話？OK， 請大家低頭祈禱。慈愛天父萬恩主，兒子所表達嘅不盡，就係有陣時都講錯嘅嘢，求主你自己補充，因為講嘅嘢實在，兒子實在有限要表達，但係你嘅聖靈係無限嘅。你喺每一個人嘅心裏邊嚟到講，你需要嘅
我哋每一個人，你都答應主啊！我哋知道你係大牧者，你係我哋無可想象中嘅偉大嘅神，亦都係無可以表達你對我哋愛嘅神。我哋願意降服你嘅面前，求主帶領、保守，揭開我哋蒙蔽嘅眼睛。咁嘅禱告係奉靠主耶穌基督聖名而求，阿們。